整柱侯醬陳皮炆鴨，當然需要一隻鴨啦，另外陳皮同埋啲柱侯醬。其他材料有薑啦、蒜頭啦、乾葱啦，同埋少少嘅葱咁樣。搞隻鴨先，咁隻鴨呢就好大隻，我就唔會全部愛嚟炆嘅，將會起一啲肉嘅部分呢就愛嚟炆，另外啲骨嘅啲位呢我就會攞去煲湯嘅。啲鴨掌啊、鴨翼尖嗰啲位呢，我就會拎去煲湯。切開隻鴨之後就檢查一下，通常呢啲內臟呢都未攞得乾淨嘅，特別係個肺啊同埋啲氣管嗰啲位，咁嗰啲就搣走晒佢啦。個尾嘅部分好肥嗰啲咪唔要咯，近個尾嗰度呢都係好多油嘅，咁嗰啲都係切走晒佢啦。啲鴨胸啊、髀啊、啲有肉嘅位呢，就愛嚟去做呢一個炆啦。其他呢啲骨呢，就攞嚟煲湯。跟住呢，就將啲有肉嗰啲位置呢切到呢，就係一個可以方便食嘅 size 啦。啲鴨切好晒之後，就要揾水沖下佢，洗乾淨佢啦。水喉水之下就過佢2-3次，過完之後呢，就揾呢個 kitchen paper 將啲鴨肉就抹翻乾佢。落少少嘅調味，簡單啫，落啲鹽，同埋落少少黑胡椒，稍稍將佢撈勻佢，然後就可以放埋一邊擺下佢先。
果皮揾水浸軟佢，2粒蒜頭，搣走啲衣佢，將2粒蒜頭切碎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薑切幾片，想個好睇少少嘅，就將啲薑皮就切走佢，唔要啦。然後咁樣切到咁嘅 size， 咁就搞掂噶啦。乾葱1粒，同樣地係搣走啲衣佢啦。然後將佢咁樣切碎佢就 OK 噶啦。葱就將佢切葱段，白色同綠色嘅啲部分就分開。柱侯醬大約2湯羹。少少豆瓣醬1茶羹到就 OK 啦。蠔油都係大約要1湯羹，咁啱我呢樽蠔油用到差唔多冇啦，咁啊燉晒佢落去啦。生抽1湯羹，老抽半湯羹，紹酒都係大約1湯羹，砂糖2茶羹。少少胡椒，將個醬撈勻佢。另外需要冰糖大約50克到啦。燒紅嘅油鑊，將啲鴨呢就放落去煎一煎佢。煎2-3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反下佢噶啦。兜下佢。亦都將一啲冇煎到嗰啲位置咧，就擺落去再煎一煎佢。又再煎咗2-3分鐘啦，又兜兜佢啦。煎到啲鴨肉有啲金黃嘅時候，就可以將啲乾葱啦、蒜頭啦、薑都落埋落去，又再兜一兜佢。將啲葱白抌咗落去，果皮放埋落去，冰糖。跟住就可以將啲醬汁倒埋落去啦，又再兜兜佢，
兜匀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加水。想佢好味啲呢，可以加雞湯落去，我就加咗1盒雞湯。就將佢轉過去一個煲度，方便去炆佢，亦都再加翻少少水，大致係浸過啲鴨咁就可以噶啦。煮滾佢先，滾咗啦，咁我而家呢就會較慢火。然後冚蓋炆翻佢大約半小時左右，炆咗半小時啦。睇睇啲鴨先，基本上啲鴨腍啦，亦都試一試味。咁跟住我又開翻猛火佢，要煮翻濃個汁佢。再煮多10零分鐘。啲汁開始濃呢，咁其實差唔多噶啦，可以上台食得噶啦。將啲綠色部分嘅葱段就落埋落去，而家咁樣可以熄火噶啦。可以上台啦，啲汁好正㗎，淋翻啲汁上個碟度先，再喺上面擺少少芫茜，呢個好正嘅柱侯醬陳皮炆鴨搞掂，可以上台，拜拜。